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阿里夫博覽館第24彈嘅 Part 2，繼續伏魔三劍呢個話題嘅。而家大家眼前見到嘅呢，就係 Action Toys 嘅伏魔三劍俠啦，咁係一個 Q 版形式嘅推出嘅嚇，咁啊好耐同大家冇見啦，咁呢套玩具我覺得幾適合我呢個頻道去講咁樣嘅，咁就因為佢呢係一個比較懷舊少少嘅主題啦嚇，咁啊年青一輩嘅朋友呢未必認識佢咁樣嘅嚇，不過我覺得佢幾得意嘅嚇，咁佢出翻啲有 Q 版啦，即係頭大身細咁樣嘅嚇，咁就 Q 版咧未必真係咁容易做得靚㗎，咁所以咧呢個咧陣間要開嚟睇下咧佢做得好唔好啦。好，咁轉頭翻嚟咧，我哋開箱睇下啦，轉頭翻嚟再睇啊。係，好啦，咁啊即直開箱啦，咁啊其實件玩具呢件玩具咧就唔係新嘅啦嚇，咁啊起碼2個禮拜之前嘅啦，咁啊。但係我就最近先攞嘅，咁啊，因為我唔好話開箱去拍片啦，其實就呢排我攞玩具咧都冇乜點樣去攞到嚇，咁啊，因為前嗰排啦，即係譬如嗰個幾月啦，即係冇見大家嘅日子入邊咧，咁其實就即係阿里夫都經歷咗呢啲嘅叫生離死別嘅嘢㗎啦嚇，咁啊，其實好似好沉重咁，其實我又唔係太想去講呢樣嘢，不過的確係呢樣嘢影響咗，因為我個頻道咧係講玩具啊，咁所以咧喺某一啲嘅場合，如果我依然揸住件玩具喺度玩嘅時候咧，咁好似咧唔係話好尊重咁樣樣，咁所以咧唯有係即係攤一攤凍咗佢咁先至去做啦嚇，咁即係好多謝啦，即係啲鋪頭啦，我冇去攞玩具，咁佢都冇話唔俾我攞咁樣嚇，咁啊我遲咗好多去咁樣嘅，咁所以咧就但係如果大家個心，我諗都大家會諗嘅，睇死你都係翻嚟做㗎啦，係嘛？你都唔會走得好遠嘅。嗱，如果你真係咁樣諗我嘅話咧，咁啊好正確啦嚇。因為咧，其實咧我真係走唔出大家嘅手指罅㗎嚇。咁我都係講玩具，咁咧就適當嘅時候啦要講啦。咁有時適當嘅時候咧都即係可能要停一停咁樣樣嘅。咁我都好留意翻嗰個嘅訂閱嘅情況啊咁樣嘅。咁咧就冇乜話啲人走咗好多咁樣咯，咁就呢個係值得欣慰嘅，咁就不如我開晒啲級索先，再慢慢逐個開嚇。咁呢個咧就係頭先開咗左臂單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加布拉啦嚇，呢個嚇，咁樣咧就開埋呢個。咁其實咧頭先講到一樣嘢就係話即係你都係翻嚟做。咁其實咧呢樣嘢冇我最擅長啦，咁啊亦都好坦白講啦，我自己覺得咧開玩具去講嘅時候咧，咁我都希望自己咧帶住一個咧開心嘅心態去做啊！即係我如果係即係個心裏邊覺得有啲唔係好舒服或者唔係好開心，咁我都唔會勉強自己去做啊！咁所以咧，即係亦都希望我開箱嘅時候，大家可以感受到我即係開箱玩嘅時候咧係好開心咁樣嘅。咁事實上咧，講真啦，你玩玩具你唔開心嘅，你不如唔好玩，係咪？咁呢個我成日都好強調呢樣嘢嘅。喂，咁呢個真係好靚喎！呢個加布拉係好討好嘅，對於我嚟講一個我好喜歡嘅角色嚟嘅嚇。咁佢呢個佢大嚿，同埋你覺得佢個頭咧好似嚿雪糕咁樣咧，係好得意、好 Q 喎呢個嚇。好，咁啊跟住開埋個伊比魯啊，伊比魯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貴公子啦，即係《伏魔三劍》裏邊嚇咁樣，咁所以咧佢係一個貴族嚟嘅嚇。咁如果大家咧想知道翻多啲呢啲人物嘅背景啊嗰啲咁嘅咧，咁我建議大家咧可以睇翻我上一套嘅視頻啊咁樣，咁咧就會比較咧多啲講翻個角色嗰個嘅啲背景啊嗰啲咁嘅嘢嘅，會多啲啊咁樣。咁而家咧就其實個 packing 佢都做得幾靚，我覺得啊，即係好簡單啊咁樣啦嚇，咁就級索，就入邊有個說明書咁樣嘅咯，每一個都有一個說明書，但係咁啲說明書我相信佢哋係同一張嚟㗎嚇，即係得一張介紹晒3個咁樣嘅，應該就係咁啦。咁呢個咧就係伊比魯啊咁樣。咁咧，因為佢啲級索咧都仲有啲膠紙嗰啲咁嘅嘢嘅，咁呢度有少少論盡，不如我開晒出嚟再同大家講，我哋轉頭翻嚟再睇啊。好啦，咁個本體同埋嗰啲配件都係齊晒喺呢度噶啦嚇，咁樣，咁我哋逐件睇啦。咁睇咗
加布拉先啦嚇。咁加布拉咧就係三個入邊最重嗰個啦。咁其實咧佢哋每一隻呢個身體咧都有呢個金屬成分嘅。咁因為加布拉呢個身體比較大件少少啊，所以咧佢金屬嗰個位咧呢個位嚇，主要係身體嘅上半身嚇就係金屬嘅嚇。咁呢個都係一樣啦嚇。佐比丹都係啦，另外呢個伊比魯個上身都係金屬嘅嚇咁樣，咁就因為佢兩個個身體比較細啲，所以輕啲，咁啊，所以咧呢個加布拉咧係好重手，墜手少少啦嚇咁樣。咁就加布拉嘅配件咧就有一支嘅狼牙棍啦，呢支啦咁樣，就咁俾佢揸住用嘅。咁另外咧佢把劍咧都有少少一個狼牙嘅成分嘅，就係呢個嚇咁啊，呢個咧就係佢把劍啦嚇。咁我預先咧將佢嘅手就裝咗入去裏邊啦咁樣。咁其實咧就呢個位咧就比較咧係我覺得成件玩具做得最唔好咧就係佢哋要將嗰個手柄位咧就即係塞入隻手嗰度啊，即係呢個位啦嚇。即係呢個揸手位呢個咧，呢隻手本身咧係咁樣嘅嚇咁樣，咁咧就要你拆咗個劍嗰個配件啊，即係呢一件嘢嚇，呢件嘢拆開咗佢咧，先至可以咧攝嗰隻手入去裏邊咁樣揸住嘅。咁咧拆呢嚿嘢嘅時候咧，即係呢個外邊呢一件嘢咧，就比較容易整爛呢件嘢㗎嚇。咁所以呢件咧係一件軟膠嚟，雖然但係都比較容易爛，同埋呢把劍咧，佢呢啲位都係會斷嘅嚇。呢啲雖然都係軟膠，但係咧會好容易斷呢啲位嚇。咁所以大家要小心啲啦。咁呢個亦都係一樣嚇。加布拉呢個咧都係要將呢個狼牙呢啲位咧拆咗出嚟啦。跟住將隻手擺咗入去裏邊，跟住再兩件嘢一齊咁套落去呢一支棍嘅位咁樣嘅，咁所以咧呢個位咧係比較咧麻煩少少，同埋容易整爛件玩具嘅。咁啊每一件嘅每一個角色咧都會有一對揸左右手揸嘢嘅手掌啦，即係中間通窿噶啦。咁另外咧就係有一對打開手掌嘅手俾你睇嘢咁樣咯嚇。咁就呢一個就係加布拉啦嚇，呢個咧就係佢有一個眼嗰個換件啊，呢個嚇咁樣。咁咧就佢係用一個攝石嘅形式嘅嚇，咁啊呢個可以掹咗落嚟啦，呢個咁樣佢就係用攝石嘅嚇。不過而家我因為單手咁做啊，即係我驚有啲危險啊嚇。好，咁啊拆咗嚟咧，佢後邊係攝石嘅嗱，大家睇到圓形嗰位係攝石啦。咁咧跟住咧就可以裝呢個咧就裝上去啦。咁樣嘅啫，咁啊都算好方便嘅，係換件。咁同埋佢有一個劍啦嚇，咁啊另外有一隻呢個另一隻手嘅一個揸嘢嘅中間通窿嘅位啦，咁同埋打開手掌啦。咁就佐比丹嚟計咧，啲件咧比較簡單啲嘅嚇咁樣。咁另外伊比魯啦，伊比魯咧就有把槍啦嚇，呢個有把佢嘅槍啦嚇，專用武器啦。咁另外佢有佢把劍啦。呢個咁都一樣嘅，係要拆咗啲嘢落去咧，咁樣套隻手落去先做到嘅嚇。咁呢兩個就係揸嘢嘅嗰個手型啦嚇咁樣。另外就打開個手掌呢一個啦咁樣嚇。咁咧就睇落去咧件玩具都係相對簡單。咁其實玩嘅時候有啲嘢都要留意嘅嚇。咁就其實咧佢係每一隻都有可動啦嚇咁樣。咁咧，但係咧就譬如啲頭部呢啲咁可以轉嚇，但係喐嘅時候要留意啦嚇，小心會刮到側邊呢啲件嘅色啊嚇，咁啊呢啲佢會刮色嘅嚇，咁所以咧其實佢嘅可動咧都係有喺度，但係咧就唔係俾你咧就係太即係過度嘅扭動咁樣嘅嚇。咁同埋咧佢隻腳呢啲位咧都比較容易斷，入邊嗰啲波災位咧嚇，嗰條軸咧都係好幼細。咁樣，咁所以咧，大家咧都要留意啦嚇，即係睇到啦，依家位啦，好幼細嘅，咁佢隻腳咧，如果你夾硬咬佢咧，都會爛嘅，同埋咧，你喐得多會好鬆呢啲位咁樣嚇。咁但係佢可動方面咧，其實咧都唔係算做得差嘅，都 OK 嘅啦。譬如隻手咁樣啦，佢可以咁樣即係前後喐，當然可以啦咁樣。咁另外咧打側都可以嘅咁樣。咁另外咧呢隻手咧有一個咁樣可以咁樣隻手屈曲嘅位啦。另外呢個位咧都可以轉動咁樣嘅。咁就其實基本嘅可動佢係齊晒啊！呢拳頭可以轉啊咁樣啦。咁另外咧個上身呢個位咧都係可以喐嘅，呢個位都可以喐咁樣。咁同埋咧個身兩邊喐都係可以嘅，有少量嘅可動啦咁樣。咁同埋咧佢做得幾仔細嘅就係呢啲位咧，佢用嗰啲軟膠條領巾、條頸巾嗰啲位嚟嘅咁樣。咁同埋就你都係睇下佢呢個腰帶呢個位咧咁其實佢都係算係做得幾仔細嘅。
即係啲上色嗰啲咁，我覺得都 OK 啦嚇咁樣嚇。咁就另外隻腳呢啲可以喐得啦嚇，前後咁喐都可以啦。咁另外咧就佢膝頭哥都有個拗嘅位可以嚇，呢啲位咁樣嚇。佢啲手腳咧都係用膠製嚇咁樣，同埋呢啲位都可以喐嘅嚇。咁就喐嘅時候留意要小心啲啦嚇。咁其實佢都有幾多位咧係比較，如果你喐得佢犀利咧，都係會刮色嗰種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件玩具其實亦都係一個擺設嘅形式多啲咯嚇。因為其實佢都唔嗰啲可動關節都幫唔到你擺啲咩好大幅度嘅 pose 啊咁樣嘅。咁同埋佢做得都算幾精細啦，喺耳仔邊呢啲位咧有啲透明件咁樣嘅，入邊就睇翻啲入邊有啲銀地色嘅嘢，有少少金屬感咁樣啦嚇。不過少少呢啲位我覺得咧佢都係比較膠啲嚇，即係個膠嘅感覺。咁同埋佢啲上色都做得幾靚嘅，耳仔呢位啊咁樣啦，咁做得幾好啊！呢啲位啲有機械位咁嘅樣嘅，咁做得幾好啊！咁呢個左臂單嚇咁做得唔錯啦，呢個嚇咁樣。咁就隻腳嗰啲可動，其實可以幫佢隻腳擘開咁樣，同埋擺少少爪地咁樣，會企得靚啲咯，同埋會企得穩陣啲咁樣啦。好，咁啊睇下呢個咧加布拉嚇，加布拉咧就佢都係一樣嚇，個頭呢個咧都係可以可動喐得嘅嚇。咁但係咧真係轉動佢嘅時候要留意啦嚇，小心佢會刮到下邊呢個啲刮色㗎咁樣。咁咧就佢隻手都係有可動嘅嚇，隻手咧可以喐得啦，呢啲位可以喐得嚇。另外個膊頭呢個位其實都喐得嘅。咁佢咧呢個位喐得啦嚇。咁其實咧就呢啲位咧佢係一啲鬆動件嚟嘅嚇，咁都可以就翻佢啲可動咁樣啦嚇。咁所以其實咧佢都算係做得係咁上下啦，叫做嚇。因為其實佢可動有齊晒俾你嘅嚇，咁樣呢啲位，咁都算做得精緻啦呢啲位嚇咁樣。咁就呢個後邊就咁樣啦。咁你睇到佢金屬位嗰啲咧，佢會有翻啲上螺絲啲地方咁樣嘅，咁啊有翻合金嘅嗰種感覺啦。因為佢呢個咧，佢都係叫 ES 合金咁樣嚇，咁所以其實佢係有金屬成分嘅呢個嚇。咁就都幾討好下呢個加布拉，我好中意。不過我自己覺得呢件玩具咧，即係呢三件咧，如果佢有一啲位可以用翻啲透明件嘅話咧，其實咧都會更加精彩嘅嚇。咁但係佢呢度就用咗上色件咁樣樣啦嚇。咁喺顏色嗰方面咧，我覺得佢都幾跟翻原著㗎啦，已經嚇呢啲深藍色啊，呢啲咁樣嘅紅色呢啲位咧，咁佢比較忠於原著嚇。咁啊，即係佢嗰個對象都係我哋呢啲比較有一個年紀嘅人啦，咁所以咧佢呢啲顏色嘅嘢佢都唔敢做得太過大膽嘅，應該就嚇。咁就比較素色啲，我覺得都做得唔錯。咁咧伊比魯咧，其實咧佢呢個上半身都係金屬啦，咁有啲透明件咁樣啦，咁都算係做得好精緻㗎啦。啲透明件裏邊仲有上色嘅，咁樣。咁啊，伊比魯個身係做得比較特別精緻精細啲啦。咁腰帶呢啲位都係有啲透明件咁樣嘅，咁算做得幾精細㗎啦咁樣。咁佢就個可動咧同左臂單差唔多啦咁啊，啲手腳佢都係差唔多咁樣。咁就佢隻眼就都係可以換件啦，就換一個咧平嘅眼嘅嗰個佢有少少好似憤怒嘅咁個形態咯嚇。呢個隻眼可以轉。咁啊，伊比魯咧，佢比較特別少少咧，喺個劇集裏邊咧，佢識得變形啊，即係可以變一啲工具嘅嘢啊，或者啲吸塵機啊，或者變咗部唔知乜嘢嘅家庭電器咁都可以㗎嚇。咁佢啲變形都比較搞笑得意㗎嚇咁樣。咁咧，但係咧就呢個咧伊比魯咧，小心啲佢呢啲尖角位啦。佢呢啲尖角位就尖啦嚇，即係呢啲位，如果你呢個公仔跌嘅話，都容易整爛咁樣樣㗎嚇。咁所以其實呢件玩具咧睇落去咧就好似冇乜特別啊，好似 Q 版玩具幾得意咁樣。但係你跌撞撞咧，同埋過度嘅扭動都未必話係咁適合咁樣嘅嚇。咁所以佢都冇遇到你係咁樣去玩佢咁樣嘅。咁不過呢度可以試下換隻手嚟睇下啦嚇。睇下佢可以揸把槍嚟揸成點嚇咁。因為揸把槍比較易搞啲，把劍咧比較麻煩啲嘅，咁啊揸把槍呢個易搞啲咯。咁同埋咧，佢嗰個塞呢個窿咧，大家都要留意，因為咧佢嗰個隻手嗰個窿咧係做得比較細一啲㗎，咁所以咧有時咧要塞呢啲劍啊，同埋嗰個劍柄同埋個槍柄落嘅時候咧，都比較大力少少壓落去咁樣㗎，咁所以咧。就呢個位，我始終覺得咧係比較容易整爛件啊咁樣成嘅，咁
咁所以咧呢個佢揸支槍就咁樣咯，都幾得意嘅呢個嚇。咁同埋咧講翻嘢就係話佢Q 版咧就有陣時一定頭大身細咁樣啦。咁個頭幾大個身幾細咧，我就覺得視乎佢身體嗰啲細節啦嚇。咁呢個咧佢因為個身體啲細節咧都依然做到翻出嚟咧，都做到幾細緻咁樣咧，咁就都幾好嘅嚇。如果佢有陣時個頭太過大個身太過細咧，佢有時咧企唔穩啊公仔嚇，咁其實反而唔係幾好。咁佢今次呢個頭大身細咧個比例，我覺得係做得幾好嘅嚇。即係喺玩嗰方面咧，佢係企得好穩陣，同埋咧個身體啲細節咧就唔會話太過細，表達唔到出嚟嚇。咁佢都做得幾細緻、幾靚嘅嚇。咁你睇下加布拉條腰帶嗰啲位咁都做得好細緻㗎，後邊有個皮帶扣呢啲位咁都做得好靚。好，咁啊轉頭翻嚟咧，即係當你真係睇下擺唔擺到 pose 啊，睇下可唔可以三劍合璧嘅嗰個位嚇。轉頭翻嚟再睇啊。好啦，咁咧就幫佢哋擺翻一個三劍合璧嘅 pose 嚇，咁就呢件玩具咧一定要擺一擺呢個 pose 咧，咁先叫玩過㗎嚇。如果唔係咧，就同冇玩過冇乜分別嚇。咁就伊比魯咧，我幫佢咧換咗對眼啦，咁同埋咧幫佢換隻手，咁一個鬆弛嘅手掌啦，等佢揸劍嘅時候擺翻一個比較生動活潑啲嘅 pose 咁啦嚇。咁就左比單啦，咁我就將佢咧側側地身擰歪個頭咁樣啦，咁啊舉高隻手咁樣嚇。咁就盡量令佢哋三把劍有個交叉位咁樣嘅嚇，咁咧就天魔劍、地魔劍、人魔劍嚇，我哋伏魔三劍合咁樣嚇。咁咧就呢個加布拉咧就同佢加翻支狼牙棍啦。咁另外就都係揸把劍咁啊側邊下咁樣。咁就留意翻佢哋，如果你想擺呢個 pose 嘅，即係三劍合璧呢一個 pose 嘅話咧，留意翻佢哋左右手嗰啲可能你要調一調換下咁樣嘅。咁呢個加布拉用左手啦嚇。左比單用右手，伊比魯都用右手啊！咁你擺呢一個交叉位嘅時候咧，先至容易嘅嚇咁樣。咁就好啦，比分啊嚇！咁原著神髓嗰方面，咁首先咧呢一個嘅嗰個嘅佢嗰個特徵啊嚇，即係伏魔三劍嗰個特徵啊，啲武器啊、兵器啊嗰啲咁樣咧，咁佢都係齊全嚇。個外形都算做得唔錯嘅咁嗰個啲顏色嗰方面啦，我特別覺得都OK 嘅嚇，咁佢就係做翻佢嗰啲特色嘅，咁基本上就冇乜話特別做得好礙眼嘅感覺嚇，即係對順眼嘅咁樣嚇，咁所以咧就基本特徵齊全，咁樣就佢幾有嗰種懷舊嘅感覺啊嚇，都 OK 嘅，咁所以咧就我俾佢咧風格特色原著神髓嗰方面，我俾佢係9分啊嚇，咁咧風格特色嗰一方面啦，嗱咁咧就佢個玩法咧比較單調少少，我覺得嚇，咁都係換下啲劍啊，換下啲配件啊咁樣，好簡單啊咁樣，咁同埋咧佢啲可動咧冇乜好大嘅幫助啊咁樣，咁其實咧喺呢一方面咧，我就覺得冇乜好大嘅驚喜啦嚇咁佢但係佢用咗種 Q 版嘅形式嘅，咁佢都做得幾可愛嘅，3個角色我都覺得幾得意啊咁樣，咁就有金屬成分啦嚇咁樣，咁就呢個有少少驚喜嘅，咁我都覺得係做得唔錯嚇，咁就細緻位都做得唔錯嘅，咁尤其是呢個伊比魯啦，係做得特別精細精緻嘅咁樣，咁所以咧喺呢一方面咧，呢個嘅風格特色嗰方面咧，我俾佢咧係7分嚇。好啦，最後啦，物料嘅耐久性嗰方面啦，嗱咁咧就要留意翻嚇，其實咧佢有啲位都比較易硬少少㗎嚇，啲手腳喐動嗰啲咧波狀位咧比較幼啲㗎嚇，咁嗰啲容易拍斷啦嚇，咁另外揸劍呢手呢啲位咧都係比較換隻手個掌嘅時候咧，揸住把劍呢啲咁咧都比較難搞啲㗎嚇，咁所以容易整斷嚇。咁另外咧就其實佢都唔跌得，因為其實好似伊比魯呢啲位好尖咁樣嚇，咁你跌咧好容易咧就會跌到去整花去甩色啊諸如此類啦，同埋佢個身體自己喐動嘅時候咧，有啲地方都會刮色咁樣嚇，咁呢個咧都唔係好襟玩咁樣嘅咁感覺嚇，咁所以咧就喺呢個物料嘅耐久性方面俾佢7分嘅嚇，3個分加埋咧呢3個 figure 咧係值呢一個嘅23分嘅。呢一集嘅阿里夫博覽館又過一段落，下一次有好玩嘅玩具，再同大家玩過，再同大家傾過，係咁先，拜拜。